我真係好慘噶，而家我仲走緊嘅，都唔知點算。咁頭先咧，我就行下行下，就有條友走出嚟，哇！嗰條友個樣啊，哇！真係黑到好似屎咁黑噶，女人嚟噶。咁佢一手啊揸住個射喱攞向我個頭係咁卜係咁卜，我話咩事啊大佬，做乜卜我講哇啲血係咁流喎？佢話我爭佢錢，我話爭你幾多啊？2000蚊，我咩事啊？佢話我唔小心撞到佢個膊頭啊！大佬啊，行過街市成日都撞到啲人膊頭噶啦，咁我撞到你膊頭使唔使賠2000蚊咁多啊？你仲要係咁幫我？但佢唔聽我話，你叫咩名啊？佢話佢叫 Kiki， 哦，原來你就係 Kiki 啊，唔怪之你咁鬼惡。哎呀，你仲搏？哎呀，咁佢係咁搏，係咁搏，嗰啲血係咁流，我又唔知點算。哇，啲血真係紅到好似紅棗咁紅嘅。咁我係咁走，係咁走，啊我咁老我走唔喐噶啦，咁點喎？我咪躝咯，咁躝，我見到前邊有個鬍鬚佬喎，我咪話鬍鬚佬救命啊！鬍鬚佬救命！咁個鬍鬚佬唔出聲喎，就好惡咁樣望住我喎，叫我唔好蝦 Kiki。我話咩事啊？鬍鬚佬，我邊有蝦 Kiki？你會見啲血叭叭聲咁流嘅咩？嚇你冇眼睇㗎！但係呢個鬍鬚佬唔出聲喎，我話做咩你唔出聲？我睇真啲，哦，原來佢係 MyMM 嘅 DJ。咁我就俾咗啲手語，話佢而家唔可以講嘢啊，佢叫啞盒喎。咁我話咩啞盒啊？即係唔出聲嗰啲伸張正義嘅大俠咪叫啞盒咯，仆街咁佢做咗一輪嘅手語，哇！我都唔知點解我睇得明佢啲手語㗎。咁佢話佢遲啲就要做埋烏龜盒喎，哇！嚇死人啊！咁呢個 Kiki 就練咗呢個鬍鬚佬就係咁追我，係咁追我，係咁走啊，係咁走，係咁追，係咁追，係咁走。哇！呢個世界邊有法律㗎？我邊有錢賠俾你啊？咁我諗住又唔算啦，呢件事都唔追究㗎啦。但係佢哋係咁追住我喎。哇！呢個 Kiki 個樣惡到，哇！真係，哇！仲惡過黑面神啊！大佬都冇咁惡嘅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